外邊，集中啊！ OK，good teams，good。8-6-14-4分。喂喂。攞實喎！冇位。落位，打底落位，開白色。阿 Ben 喺出邊，阿 Ben 喺出邊。打底兩個落位啊！阿豪你第一個機會打。OK。喂，攞翻係好波拉騰。 多謝你哋，鼓勵。係。係我嘅。俾冇嘢嚟啊！再會。好啊！係好多咯。手唔得。 喂，嗰個逼佢咧，我睇先啦，我睇啊，我做第一，拍波，嚟啦，上身，去啊，快去啊！本人啦，或者我好，阿豪。 OK。可以做波嚟，有先。最後面啫。唔緊要先 ，OK。忙多，集中啊！出到入邊都放俾佢啊！喂，防守喂，接波先。我打出嚟。又係乾魷魚，唔係股。女仔，犯規啦，冇波揮，快少少。你哋出邊，有冇？係啊。佢唔會喺呢度。 你哋上個禮拜點解唔嚟啊？咩啊？上個禮拜玩衰仔啦！一個都唔到喎，你哋係。乜人？本來到嘅。係啊。咁得3個點解先得㗎？哦。真係嬲到爆！唔使罰錢咯。咩啊？有3個你唔使罰錢，係3個嘅唔使罰錢。有定撈蘇就要罰錢咯。有3個唔有㗎，有意義㗎，有人嚟有意義㗎。你問我哋嘛？我唔知啊。有意義有唔同嘅。喂，冷靜得啦，冷靜，打好翻啲防守。有分別㗎。唔緊要。係啊，你問佢哋，你嘅夾翻錢。梗係要啦。
上籃啊要。教啊！打波專心得㗎。上籃啊！希望跟緊啲啊！手中，一直出，一直出。哎，好呢個。OK，回啊！喂！慢啦！唔緊要啊，一球打4分鐘咪有。4分鐘一球，我要一球啊！我都以為係，點知？做慢啲啊！交底。咁咪把我攞到，冚埋啦，我擺咗出嚟嘛。射啦要！過嘢肥咗。點先？你做咩走開啊？走啊！你驚犯規啊？你個出啦！落手！參考。係，我知。先高啲啊，先高啲啊！先啦，兩邊。翻嚟。做咩？sorry 啊，射啊！唔係射唔緊要，防身做乜嘢？我知。如果隻細我真係問繼續空晒射 OK 冇問題。係，而家爭2分，一球嚟。落翻波先。黑色點分冇。黑色22、3犯。32、4犯。22、3犯。係啊。好波。Good defense。佢哋射啊！我波先。阿莊，左位。阿輝放波先啦。唔係啊，另外啊，教練啊。My name is Patrick. Samson 嘅 Simon， 我似 Simon 要有啊，快啱射！係啦！搶反！阿 Daniel，我點死？好煩啊！又嚟啦！回啦！跟住你要射啊！冇波分。攞隻底線啦！我底線啊！又係呢招啊！喂！占士，哎呀，睇住。係啊！
波，傳波。黃金嗰啲我點講？上啦，入好波裝。喂，抵啊！仲有睇冇？啱啱唔講。好探貓，幾罰？天方幾罰？天分滿。唉，好，話口未完。即刻嚟，翻嚟啊！翻嚟。即刻嚟，翻嚟。收咗天嚟。話口未完。買遲啦，買得。OK 啊，係啊。嚇？天分啊！聽好未啊？我話入啦，跟住食波。放咗個波先，唔好拍住佢，你拍住佢，可能佢哋你放咗波俾佢哋先，嗱，然後可能落翻你度你先。OK。三次。咪拍住上咯，斷死。我先美女上。你都係。美女上。場面仲有冇暫停啊？冇啦，冇啦。好犀利啊！呢下。回報。係走波。放手佢哋，扯肥，大波。阿生，放。博反區，夾。得啦，Ben，唔好錯。雙方天花滿。阿粉，睇晒嗰個。呢個幾多號？係啊。22。你幾時間啊？收入暫停。唔使急，過嚟。喂，要人，你捉人，數人，我10即刻呼吸，嗌埋，係啊，唔使翻去啊，呼吸，捉人，冇貪貓㗎啦，捉人啊，知唔知都要即刻收啦啊，係啊。捉人。